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早晨，各位聽眾，親子100%。今日咧，我哋邀請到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百元號，早晨。早晨，而家喺呢個 AI 當道，真係慢慢當道嘅年代啦。咁好多人都會喺度諗啦，AI 會唔會開始搶咗我哋人類嘅工作呢？咁我哋人類以後個方向又會係點呢？小朋友嘅生活咧，仲需唔需要就喺度問啊？第日我使乜咁努力啊？其實都有機械人啦。咁導致到佢哋而家咧都已經開始有個心，就係諗，其實我唔使咁努力讀書啦，放個書又唔使讀咁多啦，揾 AI 咪得咯。其實咁多嘢係咪真係可以揾 AI 代替咧？蔡依依，你真係咧令到我諗起翻咧，我最近去啲學校度講 talk 咧，有家長真係咁樣問我啊。佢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咧就覺得咧，佢小學2年班嗰個小朋友咧，佢開始咧就有啲學習嗰個興趣嘅下降啊，冇以前幼稚園嗰陣時咁好奇啦，周圍去問媽媽點解啦。因為咧佢覺得有啲嘢咧，佢都唔需要動腦筋，只要掃一掃描咧，其實就已經有咗個答案。咁所以咧就開始咧，好似對好多學習嗰個即係動機咧都減退咗。係啊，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先，蔡依，就係咧，我發覺仔仔自己去到遇到啲vocabulary 或者詞語唔識嘅時候啦，咁佢而家都係好簡單，真係直接咧喺個平板嗰度講一句咧，平板就揾晒相關嘅字俾佢。咁我自己諗翻呢，我以前無論係英文字典就順翻 ABC， 中文字典就跟筆畫啦、部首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對字嗰個結構甚至乎認識咧，好似會真係深好多。咁但係係啊，我而家都即係唔知點樣可以叫翻佢用翻呢啲傳統嘅字典。我啲字典都擺咗喺度啦，但係佢又唔係好想用咁樣。係啊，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做家長要正視嗰個問題咯。嗱，咁首先咧，其實咧我成日都係諗一個問題，就係呢啲嘅科技咧，其實係唔係洪水猛獸嚟嘅，即係 AI 唔係洪水猛獸。我哋一見到咧，即刻叫啲細路仔唔好認識、唔好掂、唔好理。我哋又唔可以去到呢個極端噶嘛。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同佢和平共處、善用佢，從而令到個小朋友咧更加有呢一個學習嘅動機同埋興趣咧。咁我諗咧，即係譬如去幼兒啊，我哋而家啲小朋友可能0歲到6歲呢個階段咧，其實係最緊要就係令到佢知道原來學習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基礎嚟嘅，唔怕佢學得慢，唔怕佢學得少，最緊要咧就係佢肯學，佢覺得咧慢慢學到，即係話我哋去認識一個字，佢唔需要即刻知道個答案，佢知道個來由先。咁於是其實我哋去翻閱讀嗰個動機咧，其實真係好相似嘅，因為閱讀咧係一個要好慢嘅過程，你慢慢去吸收知識，慢慢去拆解知識裏邊嘅道理，同埋點樣去應用咧，其實就係要家長真係要身教。係啊，即係你自己都要查下字典，因為我都有查俾佢睇嘅。佢點解我以前係點樣讀啊，或者點樣溫啊，個字典點樣用啊，呢啲都係要話翻俾佢聽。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佢聽咗，因為佢已經可能係小學啦咁樣，佢聽咗之後咧，佢知道原來係咁樣嚟嘅，咁佢都好明白就係話，我唔需要心急嘅，我知道我可以，我有冇方法可以用第二樣嘢，即係第二個途徑去知道呢個字點解咧等等咯。咁所以咧，我喺度諗緊啦，當我哋嘅家長問我哋，喂，我哋日後我哋嘅小朋友會唔會淨係問 AI 就唔會同我哋溝通啊？係啊，我都好驚呢樣嘢啊。係啊，咁我就話啦，咁其實點解我哋唔喺個小朋友成長嘅過程裏邊同佢有更多嘅關係呢？我哋點解唔關注我哋嘅小朋友呢？譬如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我哋都係面對面咁樣同佢講嘢，我哋有眼睛同佢講嘢。個過程就俾我諗起有一本兒童書呢，就叫《無敵鐵媽媽》。咁啊，無敵鐵媽媽呢，其實係講緊一個機械人媽媽嚟嘅。咁點解會有個機械人媽媽呢？就係嗰個小朋友呢，就係好唔中意做功課，好唔中意食嘢，因為佢中意揀飲擇食，佢中意淨係食薯條啊嗰啲嘅啫。因為媽媽好忙，成日翻工，咁於是媽媽就安排咗啲嘢喺度，佢就覺得媽媽成日都走咗去，如果我呢有一個機械人媽媽呢，咁就好啦咁。結果呢個故事啊，當然係故事啦。佢真係有個機械人媽媽啦，佢做乜都可以嘅。機械人媽媽同佢做晒所有功課。不過有個問題嚟啦，就係當佢好想
媽媽擁抱嘅時候，佢發覺機械人媽媽咧係硬邦邦、冷冰冰。呢個真係好啱，帶出咗好多信息呢個。但係咧，我攬住我嗰個即係真嘅媽媽咧，嗰種溫暖咧，佢係好渴求。於是咧，佢就自己同自己講：我都係要翻一個好麻煩、好囉嗦，係啦，好溫暖嘅媽媽，暗沉沉嘅媽媽。咁呢本故事書其實就唔係最新嘅作品嚟嘅，即係已經係好多年前啦，差唔多20年前嘅作品嚟嘅。咁我就喺度諗緊啊，喺科技一路咁樣發達呢，佢係幫咗我哋好多嘢。我哋應該同我哋嘅孩子講就係，AI 係幫咗我哋好多我媽媽都唔識嘅問題，或者爸爸唔識嘅問題。但係呢，如果爸爸媽媽都可以同你一齊去揾答案呢，我哋不如喺書本嗰度揾答案先啦。啱。係咪啊？揾到答案，我哋經過好多嘅思考啊嘛。咁變咗細路仔就唔會對即係我哋嗰個注意力啊，嗰個內容嘅質量啊，都可以有一個理解先。我哋俾多啲信心，我哋同小朋友建立嘅關係，而唔好咁快去擔心 AI 會取代我，或者我哋要追住個潮流去咯。明白啦。咁啊，其實科技或者 AI 呢，雖然我哋自己都好需要用佢哋，因為可以令到我哋好多嘅過程呢係快好多啦，咁啊可以慳到好多時間，但係好容易就會變成過度依賴，甚至乎呢就對佢有啲恐懼。好啦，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底下呢，蔡姨有冇啲建議話翻俾我哋聽眾知道，我哋點樣判斷一個小朋友係咪過度依賴 AI？ 因為我哋亦都要用佢，亦都要學習將來嘅世界。如果佢哋唔識嘅話呢，其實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咁但係點樣係睇得到佢哋而家都係過度依賴？有冇啲方法呢？有啊，我見到有啲細路仔呢，真係長期對住個熒幕嘅。係啦，因為佢每一日佢翻到嚟，佢對住真實嘅書本佢唔多，但係佢成日咧就去同嗰個電腦嗰啲程式嗰啲。咁如果我哋一見到個小朋友咧係咁樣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亮起警號。嗱，我真係再三強調，我哋家長真係要同小朋友去溝通多啲嘅。家長本身咧都唔好驚咗，因為咧我見到好多家長咧係驚輸啊，所以佢先至會俾個小朋友用咁多時間去對住個電腦噶嘛。咁於是我哋咧就喺度諗啦，如果個細路仔咧佢對傳統嗰啲書籍嘅興趣已經減少啦，咁呢個已經係警號啦，即係佢只係話媽媽而家有我想睇乜嘢，我問個 AI 已經俾到我啦，咁佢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啦。咁咧同埋咧佢閱讀多樣嗰個興趣已經低咗啊，佢淨係要睇某一類啦，佢唔肯睇更加多唔同種類主題或者係風格嘅書，佢已經忽略啦。咁呢個應該係一個警號咯。同埋有一樣嘢咧，有啲人覺得呢一啲嘅程式幫到佢呢，就等佢有興趣啊嘛，咁佢咪會探索咯。其實相對地呢，佢就更加依賴，佢依賴嗰啲程式俾佢嘅提示，或者係缺乏咗探索嘅精神。佢唔再主動去揾一啲新嘅書籍或者題材，而去依賴 AI 嘅推薦呢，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啦，即係呢個我都覺得好認同，即係你下下都係等AI 推薦，咁嗰樣嘢係咪真係啱你呢？可能大數據話俾你聽係嘅，但你冇咗自己去揾嗰一個嘅心，咁呢個慢慢咧長期嘅話，個心態都會受到影響。係啊，不過呢，小白，我覺得最嚴重反而係呢，佢哋更加中意呢獨自去用嗰個程式，佢就唔想屋企人或者係有啲朋友去陪佢，因為佢好無敵噶嘛。你問佢，你俾幅圖佢，佢就可以生成有好多樣嘢，佢覺得好無敵啊。於是呢，佢就唔需要屋企人幫手啦。咁樣，跟住你會見到啦，媽媽會即係屋企人會最嗱，如果懶嘅父母呢，幾好啊，唔使煩住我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警號，就係佢好快遠離你咯。咁好啦，當佢好快遠離你嘅時候呢，我又發覺呢，而家有好多呢嗰啲咩上癮嘅嘢啦，咁樣呢，佢就會埋你嗰啲小朋友嘅身噶啦。你已經冇咗個地位啊。咁所以我喺講座嗰度同家長分享呢，原來呢個話題呢係引起咗好多家長呢係喺度傾啊。我哋一個鐘頭嘅講座呢，就討論時間都加咗個幾鐘2個鐘喺度。好多父母呢，最擔心頭先就係你一開始嘅問題啦，同埋佢哋最後尾就係話啦，其實我哋父母嘅角色又係邊呢？咁所以有個爸爸都同我講啊，即係最後尾個總結就係，蔡姨姨，我真係唔想我哋嘅仔女變咗呢，佢淨係中意同個電腦傾偈而唔同我傾啊。
咁呢個反而係我哋要去正視咯。咁所以最溫暖嘅過程就係我哋點解唔可以攞起本書去同個小朋友呢，記住小朋友同我哋之間嘅相處嗰個保質期呢，其實就係大概10幾年嘅啫。係佢到咗青春，即係自己去玩好開心嘅時候，我哋做父母喺旁邊見到佢開心都好，即係溫暖，好感恩。但係佢一跌親啦，或者佢有啲咩唔開心啦，佢都即刻望住爸爸，我應該點做呢？嗰下呢，就係我哋之前做落咗好多嗰個溫馨嘅關係嘅一個好好嘅屏障咯。因為佢最翻轉佢都係揾你，佢唔係走去我問下呢個 AI 有咩可以幫到我先咁樣，呢個係唔係一個重要咯，反而係次要咯。係咁啊！大家各位家長啦，喺聽完蔡姨姨嘅意見之後啦，今日希望可以知道點樣同 AI 一齊相處，同埋記住 AI 係一個幫助我哋嘅程式，唔係取代父母啊嚇。好，唔該晒蔡姨姨，拜拜。好，OK，拜拜。